小瑞，小瑞，我回來了。中山嘅第4代住宅嚟啦，橫風橫雨都要帶你哋嚟睇啊！全屋智能家居，戶戶送雙陽台、超大露台、27個平嘅露台啊，而且係120嘅使用率啊！樓下呢就係我哋嘅天虹商場、華發商都同埋一個利和廣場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有咩料到。咁呢個開發商咧非常之信風水㗎，咁呢條橋咧就係引財入嚟嘅意思啦。咁呢度做咗個聚寶盆，呢度係一棵幾百萬嘅羅漢松啊。再上到嚟呢度咧係我哋呢個黃花梨嘅樹木園啦。咁呢度做咗15個階級，係步步高升嘅意思。咁我哋入去睇下我哋嘅園林先。每日一返到屋企就見到我哋咁樣一個千里江山圖嘅一個畫面啊！咁呢塊玻璃咧係40平嘅一整塊嘅，都係開發商重金買翻嚟㗎。咁呢個開發商咧仲考慮到我哋嘅衣食住行配套齊全㗎，唔單止有我哋嘅外廠樂園啦，有會所啦，有泳池啦，仲有我哋嘅長者醫療中心啊！咁呢度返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咧都係講緊7-8個字嘅時間㗎。咁呢個配套你值唔值得一睇？我哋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小瑞，小瑞，我回來了。咁我哋睇到咧就係呢個交付標準啦，全屋嘅智能家居啊，未入門就可以幫你開晒燈。咁我哋再嚟到我哋嘅陽台嘅位置，呢個露台咧係3米闊、9米長嘅，而且全贈送嘅一個面積嚟㗎。呢度咧係我哋第4代住宅120嘅得房率。咁呢個房間咧做到5房3衛一個套間嘅設計。咁左手邊咧係我哋嘅半開放式嘅一個 L 字形嘅廚房。咁呢邊咧做咗一個消毒櫃啦，呢邊做咗個雪櫃。咁呢邊做咗一個中島台，呢個設計係非常之現代化 modern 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平時一個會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同嗰個客廳咧係分開嘅，動靜分離。咁呢邊咧一個8人位嘅餐廳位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我哋嘅休息區。哇，不愧係豪宅嘅主人房啊！呢度擺咗2米嘅大床，仲有咁大嘅空間。咁望到出邊都係我哋嘅蘇州園林嘅景觀啦。咁我哋入邊做好嘅衣帽間啦、梳妝台啦，同埋我嘅浴缸嘅位置。而且咧呢度咧全部都係一線品牌嚟㗎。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地方，得閒飲茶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贈送一個露台嘅位置啦，做咗一個飲茶室。咁呢度係我哋嘅書房啦，同埋一個連住嘅客廳嘅位置。單計1字頭就可以拎低市中心呢一套4代住宅，送埋你27平嘅大露台啊！而且全屋嘅智能家居。咁呢個單位咧返到港珠澳大橋都係接近8個字嘅時間。有興趣嘅街坊歡迎私信我，帶你做低呢個單位啦。5米闊、9米長嘅，而且全